你係咪揾緊列治文罕有靚盤 ？Unit 1284033 May Drive 首次上市，唔好錯過啦 ！Spark 公寓位於列治文舉世矚目嘅 West Canby 社區，核心地段可步行至 Alexandra 公園、阿巴丁天車站、TNT、Walmart，生活機能超方便。呢個單位有2房2廁加大書房，實用面積1015尺，書房夠大可以做第3間房，空間感十足，採光極佳。東南邊角單位 Unit 128係全屋苑3間罕有嘅格局之一。主人房有衣帽間同埋套廁，向東特大採光窗，浴室企缸設計，配置鏡面藥櫃。第2間房同書房都好實用，啱晒家庭或者係居家工作。書房夠大可以做第3間睡房或者書房客房都得。客廁就採用浴缸設計，同樣配置鏡面藥櫃。全屋鋪設實木地板，高樓底，設計開揚，光猛舒適。廚房配備 Bosch 入嵌式電器，包括5頭明火煮食爐、焗爐、雪櫃、洗碗碟機、Panasonic 微波爐，仲有 Bomber 洗衣乾衣機，配埋呢個淺色現代櫥櫃，型格又實用，仲有冷暖空調系統。最正係個有蓋大露台，落雨都可以喺戶外享受生活。屋苑配置2台電梯同埋樓梯出入，輪椅通道設計方便所有人士，仲有2個並排車位。BC 估價係93萬5，而家叫價係87萬5。同類型嘅單位只係喺2022年有成交過，咁罕有嘅機會實屬難得，唔好錯過啦！記得 like share 或者即刻聯絡我預約睇樓啦。尋覓理想家，揾樓揾家家。Find your dream home, build your future。